大家好啊，我係叉燒啊，哈哈，今日我帶咗呢一個特別嘉賓，佢就係次卡瓦嘅Usagi。點解我會用佢嚟開場咧？今日佢呢句話，今日はどこ行く？好，今日我哋去邊咧？好，阿兔仔就話呢度去嗰度去啦，係啊，就好似我哋嗰個 channel 個名咁。傻佬今日去邊？但係今日傻佬單飛啊，因為阿奶要返工，所以得我啫。咁我而家喺邊咧？我而家就係喺表參道啦。咁啊，今日唔係嚟迷失表參道，係嚟揾佢哋嘅。因為呢度一出咧，其實就已經係個會場啦。行過對面就係啦。好啦 ，Let's go。好啦，我哋到咗啦。話說咧，次卡瓦咧出咗一隻新嘅遊戲喎，呢個手機遊戲啦。咁今日咧，佢喺呢度咧就有個 event。咁好似話係可以攞一個氣球仔啦，同埋草印仔攞襟章嘅遊戲玩嘅。好似係要去埋另外 Kiddieland 嗰個次卡瓦 Land 啦，同埋嗰個次卡瓦 Bakery 嗰度攞印仔。咁其實我咧上網咧一早就已經攞咗整理券㗎啦。咁但係咧由10點鐘開始攞嘅時候咧，而家都仲係排緊34分鐘嘅。佢唔知係咪12點先開咧？等佢問下先。咁咧啱啱問咗啦，真係要12點先開始。咁我就周圍行下先啦，同埋影下呢度先。咁咧佢呢度就佈置咗，加咗次卡瓦嘅佈置啦，上面有海甲人啦，跟住有師傅、Momonga 同埋古本屋、Sisa 同埋呢個栗子饅頭啊，當然仲有佢哋3個啦。咁我都有玩緊呢隻 game 嘅，一陣都可以講下呢隻 game 做緊啲乜。係啦，就係呢隻 game 啦，呢個手機遊戲。我諗好多次卡瓦嘅 fans 都有玩噶啦，照計。咁我都係由上年3月阿妹突然間同我講話呢套嘢入邊隻兔仔好好笑，所以我就即係有去睇啦。咁就開始中意啦，跟住就覺得好好笑喎，又真係。咁呢個遊戲咧，主要就係講緊次卡瓦個世界啦，入邊佢哋會討伐啊、除草啊，有陣時候去煮下嘢食啊咁樣啦，同埋你係可以佈置一個，我冇記錯中文，啲朋友話係叫做咩小天地咯，但係我唔知日文佢叫康姆啫，即係嗰啲叫咩啊？主頁啦嚇，主頁面啦。勁搞笑，跟住叫做小天地，咁佢哋就會喺度做佢哋嘅嘢，即係阿Momonga會喺度扭下偈啊，跟住阿 Sisa 喺度食緊呢個實嘅班店，跟住阿黐喺度彈緊吉他。不過我最想見嘅係小白咯，如果小白都彈吉他，就應該可能會見到佢唱呢個 Hitori Gotsu。唔知會唔會見到佢南亞教阿 Key 嗰個樣咧？就有師傅啊、栗子饅頭啊，跟住我最愛嘅兔兔，佢喺度瘋狂咁轉緊啦，喺度玩緊呢個布甸啦，好搞笑。係啦，咁主要其實就係玩呢個討伐嘅，因為太多廣告要睇啦。即係佢如果你要勁啲啊、強啲嘅話，你要睇好多廣告。又或者縮短啲時間，又係要睇廣告，攞多啲佢嗰啲工具嘅話，又要睇廣告。再唔係咧，就你要課金。課金咧就可以唔使睇廣告，但係就要係啦，要俾錢啦。同埋佢抽公仔都係要俾錢咯，即係佢唔係抽啊，佢係直接攞嗰個公仔，即係你買嗰個公仔。咁當然買嗰個公仔會強啲啦，佢話係啦，佢話有900% 嘅攻擊喎，嗰個新嗰幾隻公仔，佢哋係去野餐，咁佢哋嘅造型就係咁樣啦，非常之搞笑。
但係2000幾 yen 唔捨得買。好啦，咁我都係周圍行下先。佢話頭先哥哥話，如果夠鐘嘅話，佢就會有呢個 email 提示我噶啦。咁我而家去迷失下表參到啦，我有本身唔想嘅。咁啊，平時啊表參道通常啲人都係嚟買名牌啦，咁但係哪有錢買名牌？好啦，跟住我而家就嚟到 Kittyland 啦。Kittyland 咧，哇，令呢度上面嗰個最大嗰張 poster 都變咗做似卡哇咯，側邊連 Hello Kitty 都係細細塊，即係佢完全係上咗神台咁樣啦。原來咧，佢啲人個吸引咧就係呢度吸納。咦，有張卡仔嘅喎，有7個款，但係要買嘢咯，應該係啊。咁就一次俾一次錢就會可以隨機得到一款。好啦，睇下陣有冇嘢買啦。其實可以最平嘅就係買呢個110 yen 嘅貼紙，係啊。有陣時為咗抽一張嗰啲貼紙咧，即係佢鋪頭送嗰啲貼紙咧，就買一包呢啲就可以即係攞到佢嗰個特別版嘅貼紙。即係嗰啲佢派晒就冇噶啦。我今次可以買書籤喎，其實書籤都好得意。好啦，我真係俾咗110 yen買咗張書籤，跟住咧就換咗一張呢個卡仔啦。咁咧，姐姐係反轉咗俾我嘅。好啦，我都未知係咩嚟嘅，因為我都唔打開住，俾大家睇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打開啦，睇下先。真係小法嚟嘅，原來好搞笑啊！小法都佢拿住個相機，然之後俾我影相咧。跟住仲有呢個書籤，等我開埋佢嚟睇下先。哇，好暴力咁樣，熱到爛晒添。係啊，打開睇下係邊個嚟先。係呢個圖案啦。我想講咧，呢一張我本來已經有啦，又多咗一張出嚟。不過呢張就係搞笑，得佢好方啊，似剪頭髮。我本身以為佢亂咁剪到佢個頭變成咁，原來係阿超換毛啊，跟住之後佢好好咁樣幫佢剪翻靚啊，所以我怪錯咗兔兔真係好犀利嘅，原來乜都識。慘啦，仲未夠鐘啊，而家都係11點幾啫。跟住咧行下都行埋嚟呢個 Tokyo Plaza 呢度。Tokyo Plaza 入邊就係有呢個Chiikawa嘅 bakery 啊。咁我而家都上去望一望，睇下準備定有人攞印仔嗰個位喺邊先。好啦，要上3樓嘅，我上3樓去揾呢個 Top Shop 啊。咁呢度就係有佢哋 bakery 獨有嘅商品賣啦。我都係第一次嚟嘅啫，上次嚟佢都係要整呢卷。呢個係果汁喎，好搞笑。兔兔係咩汁嚟嘅？兔兔呢個係紅蘿蔔加蘋果。Ninjin to Lingo。Sisa 係芒果汁。藍莓呢個係啦 ，blueberry。冇芒果係 blueberry， 即係佢都係襯翻佢哋食嘅喎。呢個都係蘋果啦，清心蘋果。呢個阿黐就係磨磨。即係嗰個土啊，跟住呢個都係蘋果汁同埋蜜柑汁。後面咧，後面又有咩啊？我都係蘋果汁同蜜柑汁啫。後面呢個係杯嚟㗎，保溫杯。但係佢冇 sample 咯，睇唔到入邊係點嘅。呢個麵包頭咧有兔兔嗰度，跟住佢入邊係有拉鏈拉開，可以放散紙。不過我已經有散紙包，我已經有幾個兔兔頭嘅散紙包，所以質佢都好得意。
但係唔買住啦。佢呢個應該可能都長期有嘅，我諗。仲有 T 恤喎，呢個就係佢嗰個好搞笑嗰個麵包嗰個影，佢哋以為係怪獸，嚇親阿黐同埋小白，原來係兔兔嚟嘅。佢陣間分開咗，好搞笑。原來呢度有 sample 喎，有連埋杯蓋嘅喎。佢呢個有兩個款喎，有一個係佢哋着住呢個店員嘅衫。第二，總之佢哋嘅嘢就係好得意啦，見到佢哋就會好開心啦，搞笑。咦？但係行嚟行去最緊要嗰樣嘢我都仲未揾到喎，吸引嗰個位唔知喺邊咧？定係我睇錯咗咧？啲人先再了解，定係佢未擺出嚟咧？因為揾唔到喎，唔知擺喺邊。原來呢個係當日來電預約嚟㗎，即係今日都可以預約㗎。咁啱啱撳到咧，佢係可以已經係攞緊今晚6點至6點半咯。早知頭先已經攞定啦，不過唔緊要啦，照攞咗先。因為最可能今晚都得閒就可以過下嚟嘅。OK。咁我就翻去調參道嗰邊先啦。哇！佢突然加速啦，得翻14分鐘咋，都可以行快少少翻過去啦。行翻去街尾嘅要一頭一尾，好遠啊！好啦，夠咗鐘啦，佢叫我翻嚟啦。咁我而家排緊隊，已經好多人啦。終於到我入咗嚟啦，而家排緊隊攞嘢，好得意啊！佢放緊佢隻 game 入邊嗰個音樂嘅喎，係啦 ，OK 嘅話就可以攞到呢個襟章啦，跟住我啱啱就攞咗氣球，後面圖都好得意啊，有晒佢哋喺度嘅。好啦，咁我攞咗呢個氣球啦，今日佢派嘅氣球就係呢個，得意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就要去攞印仔啦，咁又係去翻頭先。Kitty Land 啦，同埋去 Chikawa Bakery， 咁而家出發翻去吸印，吸完印又要行翻嚟啦。好啦，我翻到嚟 Kitty Land 啦，咁可以吸呢個印啦。咁 Kitty Land 原宿店吸呢個係小白嚟嘅，單手好難吸啊，換隻手先。OK， 吸咗啦，跟住就去下一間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又翻嚟呢個 Tokyo Plaza。Tokyo Plaza 咧，嗰個原來唔係喺間鋪入邊啊，原來佢係喺個 lift 口另外一邊去放咗係。咁而家排隊埋去吸。好啦，到我啦，呢個係 Usagi 嚟嘅。OK， 都係用右手易啲。OK， 咁我吸埋啦，搞掂咗之後就可以翻去頭先排隊嗰度啦，跟住就可以去攞埋個襟章。咁我今日嘅任務就完成啦。好啦，我翻到嚟啦，咁睇下可以去攞翻個禮物。すみません、お預かりします。そうしましたらこちらにスミンだけ失礼いたします。お先にカードのお返しと、こちらが缶バッジになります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好啦，攞咗啦，就係呢個，好得意啊！好嘢，任務完成，咁咧就已經攞到襟章啦，同埋氣球啦。咁呢個 event 咧係去到7號嘅啫，4月7號，係啦，每日12點至到好似6點，唔記得啦，係啦，咁啊記得攞整理券啦，就可以嚟玩噶啦。咁如果呢幾日有嚟東京嘅朋友都可以，中意刺繡啊，佢就可以嚟攞下啲小禮物啦。
好啦，咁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就記得 like 啦、subscribe、share 同埋撳埋個叮當，咁就可以即時可以睇到知道我哋有咩新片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